大家好，我係 Amin。今次想同你講下實用文啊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，明明個腦裏邊有好多嘢想寫，覺得自己哇今次掂啊，諗到好多 point 會攞好高分嘅。但係出到嚟嘅結果咧，就係當你抄晒啲 data 之後，發覺冇乜字數可以俾你再發揮，因為實用文字數係有上限嘅。嗱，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相信呢一段片幾分鐘已經可以幫到你。實際件事係好簡單嘅，咁我會俾兩個建議大家。第一個建議咧就係 base on 考評局嘅建議，OK 嗱，咁我哋會知道咧，考評局其實喺佢嘅報告裏邊係唔止講過一次噶啦。佢認為你一篇文章係分三個部分嘅，而開頭同埋結尾，即係簡單嚟講咧，就係第一段同埋最尾嗰段嘅字數咧，係唔適宜多過全篇文嘅三分一嘅。OK，而相對嚟講，中間應該一般同學就會寫兩段啦。嗰啲重心主體嘅內容咧，係唔適宜少過三分之二。嗱，所以好多同學咧就會咁樣去諗嘢啦。哦，我哋嘅字數上限係600字嘅，因為大家知啊，你寫第601字開始咧，就肯定咗你係唔會攞到最高分嘅。所以我哋嘅上限就當佢係600字。咁如果你用考評局俾你嘅資料，咁你就會諗到，哦，睇下右手邊啦。我大概有200字係我嚟開頭結尾嘅，另外有400字就寫中間重心，一般同學會寫兩段，即係每段200字到啦。嗱，咁如果你用呢個方法去諗嘢咧，唔可以話你錯嘅，亦都好正宗添。咁但係事實就係點咧？好多時你會發覺開頭結尾，你知好多老師啦，又叫你背好多，譬如寫信啊，又或者係演講時嗰陣時嗰啲客套嘅説話。跟住你又 data 有嘢抄，甚至題目都有嘢抄，抄下抄下，你就會可能過咗200字啦，或者真係用晒200字嘅喎。咁出到嚟嘅結果咧就係中間主體嘅內容最多都係咧400字去寫，甚至有時得300幾字啫。你覺得唔夠嘅嗱，所以我嘅建議就係點咧？真係唔需要寫咁多開頭同結尾嘅內容嘅嗱。當然我哋會知道開頭有啲背景我一定要寫，但係咧其實嗰啲客套説話係唔需要寫咁多，甚至喺某啲情況下你可以刪略咗嗰啲客套説話。OK，咁我希望大家可以做到咧，呢個就係我嘅建議啊。開頭大概加埋結尾150字左右，中間主體內容咧。相對嚟講，如果你有450字左右，即係話咧，你每一段有220幾字左右啦，去寫，應該咧個內容係會較為豐富嘅。因為好老實，開頭結尾唔係好計分嘅啫。OK，佢唔係冇分，一定有分嘅。OK，尤其是開頭嘅背景一定會有分，但係問題就係最緊要嘅，始終都係中間嗰兩段內容，所以我哋留翻多啲字嘅字數擺翻去中間嗰度。以上講嘅當然只係一啲字數嘅約數，唔係一定要 exactly 一樣嘅。OK，咁啊，到時要睇翻自己嘅發揮啦，同埋個題目係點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可以睇下啲另一個建議啦。啊，講開，而家用 AI 做圖咧，真係好方便啊。不過咧，AI 有個問題就係，經常啲中文字係怪怪地，所以你見到咧下邊嗰堆我啲奪星學生嘅校名，好多都係歪晒嘅。咁但係唔緊要啦，我哋用住先啦。OK，咁我真正嘅 profile 咧，其實喺我哋呢一段片開頭，大家都應該好快咁立過見到噶啦。好，我哋繼續咯。嗱，另一個建議咧，都係 base on 考評局嘅資料啊。咁根據考評局所講，如果我哋乜都抄晒咧，其實好難攞高分嘅，因為佢需要我哋做嘅就係而家我圈緊你啦，要去蕪存菁。咁你先容易攞到上品，咁當然上品就係5星星，即係一個好高分嘅境界啦。咁但係問題又嚟咯，我哋點樣叫做去蕪存菁咧？簡單嚟講就係我唔可以乜嘢 data，你覺得有用嘅資料都抄晒佢。嗱，正如我哋一開始所講，大家都應該試過，當你抄晒 data 裏邊嘅嘢，出到嚟嘅結果係篇文好似寫咗好多字，但係你自己冇乜創作。你冇乜個人嘅意見，咁於是乎咧係攞唔到高分嘅，合格 OK。但係我諗大家如果你想攞起碼 level 5以上咧，真係要留意下以下嘅建議啦。OK，咁首先大家要搞清楚有啲咩嘢考評局覺得係你應該要照抄嘅，有啲咩嘢係唔應該照抄。咁簡單嚟講，一啲左手邊留意下嚇，涉及客觀事實嘅資料，咁例如
好多時你有啲計劃嘅主題啊，又或者一啲學校名、主辦單位名或者你個名等等嗰啲嘢咧，其實咁客觀，你冇得有啲咩個人意見，當然係照抄啦。喂，但係調轉嚟講，無論2024定係2025年，我哋都會見到你係要回應 data 裏邊啲同學講嘅意見嘅。咁咧，右手邊考評局就講到啦，唔應該照抄嘅就係資料裏邊同學嘅意見。咁嗱，你話喂，咁我要回應意見啊嘛？唔抄我點樣回應咧？記住，唔係所有嘢都唔抄。我哋強調嘅係唔好照抄。咁咩叫唔好照抄咧？大家又可以睇下嗱，呢度咧呢張圖係做得好靚啦，但係我知道啲字係比較難睇嘅。簡單嚟講，如果個 data 裏邊佢本身係好多字，正常嚟講，你係可以將佢壓縮到字數少啲嘅。咁實際嘅操作係點咧？大家可以睇下考評局佢嘅示範。嗱，以下嘅嘢咧唔係我自己作嘅，係考評局喺報告裏邊佢自己示範出嚟嘅。咁喺原始嘅資料裏邊，我哋會見到本身 data 裏邊有個同學仔講嘅意見咧，你要回應嘅喎，總共有30幾字。OK，咁啊講到啦，寵物店裏邊咧就好多可愛嘅小狗，呢個係2025年嘅 past paper 嚟嘅。OK，咁啊價錢合理啊，嘟嘟嘟咁樣啦，有30幾字。但係因為我哋嘅計劃係要同人哋講領養係好嘅，所以咧佢喺左手邊講到有好多話去買啲寵物店嘅小狗有啲咩好處咧？嗰啲唔係我哋嘅重心嚟嘅。你見到右手邊咧，考評局就話啦，或認為呢個或就係有人啦，有人認為與其領養，不如去買啦，咁就算嘅啦。咁你會見到上邊嘅字數係點咧？由初35字變到得返16個字，係少咗成20字嘅。咁嗱，我哋可以咁樣理解。如果當我抄某一個 data 嘅時候，我慳到20字，調轉嚟講係咪真係嗰20字可以俾我發揮自己嘅一啲睇法咧？咁而我哋都會明白，如果你寫實用文嘅時候，永遠都淨係寫照抄，你係冇可能攞高分嘅。我哋睇到所有5星星嘅文章咧，都係人哋抄得嚟，有好多個人嘅睇法係會發揮到個 data 嘅，咁先會高分。咁你多20字去發揮喺呢度，你咪着數咗咯。咁所以我另一個建議就係，大家記住，千祈唔好太過乖，諗住 data 有嘅一定要抄晒。睇翻你自己嗰個題目嘅重心係乜嘢，跟住去諗下 data 有啲乜嘢係抄，有啲咩係唔抄。咁呢度考評局咧已經講到好明噶啦，你睇下最下低嗰度，佢話如果抄錄全部資料會浪費篇幅，係咪？好，喂，咁啊，最後咧就如果大家有啲師弟師妹有興趣補習嘅咧，可以留意下我哋係有啲唔同嘅課程嘅。OK，咁我哋今次講咗咁多先啦。如果仲有時間嘅，可能喺 DSE 之前咧，我仲會拍下片嘅。咁啊，大家咧可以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另外咧就係有啲乜嘢嘢想我幫手嘅，可以喺 IG 度 DM 我，又或者咧可以喺呢度留 comment。OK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